乾尼姊妹，今日嘅圣经金句咧系：我受委托尽宣讲的职务，递读书一章三节。嗱，咁呢一句嘅圣经金句咧，就系嚟自今日嘅读经一里边咧嘅选读二，就系至递读书里边，就唔系选读一。选读一咧就系至提摩德后书。咁因为今日咧就系提摩德同埋递读嘅一齐啊嘅纪念日。咁点解你一齐咧？咁啊，好明显就因为佢哋都系保禄嘅弟子啊。咁我哋选读嘅呢个递读书里面咧，好睇得好清楚，保禄咧点样真教言教啊？唔单止咧就系写信俾递读啦，吓教导佢啦，而且咧佢喺里面咧字里行间显示出啊，流露出咧佢嗰份同主嘅好深嘅关系。咁佢自己咧点样去尽责啊？佢一开始讲咧，佢系天主嘅仆人啦，系做耶稣基督中途嘅保禄啊。咁佢一路講落嚟，佢話佢自己就係受委託咧，盡呢個宣講嘅職務。咁啊，而的而且確咧，保禄嚇，我哋知道咧，即係位即係馬不停蹄嘅中途啊，係嘛？走遍呢個咧羅馬帝國嚇地中海嘅大街小巷啊，可以話係啊，大城小鎮，為咗要宣講耶穌基督嘅救恩。點解咧？因為佢體會自己咧係受委託嘅啊，可以話咧，即係天主睇得起佢啊，於是咧。是为知己者死，既然天主咁睇得起我，我曾经逼害个教会，哇，竟然都俾我呢个重任啊！于是咧就尽自己最出晒力啊，最后一口气都用晒佢啊，去咧回报天主吓，还报天主呢份嘅赏识。好啦，咁啊呢句圣经金句咧，我谂俾我哋好大嘅可以系反思啦吓。保禄就体会自己系受委托嘅啊，去尽呢、这个。宣讲嘅职务，而佢咧就好尽责啊，即系做到足，系咪？咁各位弟兄姊妹，我哋又点样去体会我哋自己受委托去有咩职务呢？又或者从另一个角度讲咧，天主召叫我哋做乜嘢呢？我哋嘅人生系咪就系咁样食饭啦、瞓觉啦吓，咁啊有啲嘢做下咁啦，或者咧组织家庭啦，人哋结婚我结婚啦吓，或者人哋有啲事业嘅，我又去努力去做事业啦，咁样系嘛，升职咁啊希望啦吓，储啲钱啦，系咪就系咁咧？啊，抑或咧都体会到自己喺同其他人分享天主嘅对我哋嘅爱嘅里边啊，去将耶稣基督呢份嘅救恩啊，借住我点样可以去传扬出去咧？我受委托乜嘢职务呢？嗱，唔一定系宣讲嘅职务，不过我哋都有一份咧，系我哋嘅要完成嘅职务。咁各位兄弟姊妹，等我哋重复呢句圣经金句嘅时候咧，都体会我哋嘅召叫系乜嘢，并且努力去完成。我受委托尽者宣讲的职务，递读书一章三节。